咁琴日咧就公布一單重要嘅新聞啦，iRobot 破產啦，iRobot 琴日一日插咗72.6%，兩星期之前我第一樣嘢咧就已經立即警告就係乜嘢啊？機械人股都有真有假㗎。當時我就已經特登點名一隻，嗱呢一隻你千祈唔好掂，萬物不能沾手，就係乜嘢啊？就係 iRobot 啦。喺前日美國特朗普一講話未來鼓勵政府有補貼啲機械人股咧，升得最緊要嗰個叫 iRobot， 個名又叫 iRobot， 但係你知唔知佢做咩㗎？嚴格講，即係如果正式講個名咧，咪叫做吸塵機股咯。10幾年前我喺深圳都買咗一個啦，圓林度嘅嘢，好似唔知200零蚊，拎到翻嚟咧，擺個地嗰度撳著佢咧，佢就行嚟行去，去到啲地下嗰度咧就幫佢吸咗啲塵，呢個咪叫吸塵機股咯。佢一分盡就吸塵機啊嘛。咁所以記住買呢一啲，你唔好淨係睇個名，你睇個名你係死緊㗎。你撳翻 iRobot 最高嘅股價，你知唔知幾錢啊？193蚊美金，跌到去喺前日特朗普講之前咧係2個幾。咁特朗普一講完之後佢係3個幾咯，升得好勁啦。咁但係你諗下啦，呢個吸塵機同埋你嗰啲咩人形機械人嗰個分別、嗰個差別係差天共地嘅，咁所以唔好立亂講就話，逢親有個機械人咧就瞓身落去。如果你瞓身落去咧，你要記住197蚊跌到落2個幾呢個教訓，將來可能會發生喺你身上。咁所以唔好立亂買機械人股。